沙小姐嚟咗，請佢入嚟啊！我請過啦，佢就係挨住門口唔肯入嚟。明生，咦？發生咩事啊？塊面損咗嘅？哦，入嚟啦，企喺呢度唔好噶。入嚟啦，唔使驚噶。莉莉同樂樂都瞓咗，阿爸阿媽參加宴會，屋企得我同工人咋。嚟我間房啊！你唔好喊，話俾我知發生咩事。今日大哥同二哥代表爸爸參加個宴會，食飯嗰時得我同大嫂。大嫂睇見我嘅金錶，就鬧我阿爸嘅錢買名錶，仲講咗好多難聽嘅嘢。我忍唔住駁佢，嘈咗起身。佢用碟掟我，又撲過嚟打咗我2巴。佢點可以咁惡噶？哎呀，真係我都打返佢。你唔好睇佢聲大大，把嘴咁刻薄，其實個人冇用噶。我一還手，佢就嚇到走咗去啦。咁啊得啦，呢種人真係要教訓下。當時我好嬲啊，冇諗後果。收尾諗一諗，大哥二哥返到屋企，大嫂一定會話俾佢哋知，2個大男人向我夾攻，我仲有命咩？我越諗越驚，就走咗過嚟啦。你大嫂咁緊張，只不過心痛屋企少咗幾萬蚊，錶係我送俾你嘅，我去同佢解釋，或者佢肯原諒你呢，我送你返去好唔好？你敢去見佢？我點解唔敢見佢呢？我又唔係同佢嘈，我淨係解釋佢知金錶係我買俾你嘅，同埋代你向佢道歉。佢同我道歉就真，你唔好咁諗啦。一陣如果佢真係話俾你2個哥哥知，命仔都冇啊。同埋佢點會同你道歉啊？而家最緊要係趁你2個哥哥未返到屋企之前，擺平呢一件事。等我同你阿嫂傾下啦。嗱，一於咁話啦，你等我一陣先，我去換件衫就得噶啦，好快啊！但係我屋企好遠噶喎，搞到你咁夜。哎呀，唔好咁講啦，明霜，我驚趕唔切咋。你2個哥哥幾點返到去啊？12點幾，咁都趕得切，而家仲未夠10點。幫我請司機預備揸車去沙小姐屋企啊！係，小姐。話語噴泉，呢一節播放完畢，請訂閱收聽下一節廣播。